我想知道咧，台下嘅主內有幾多？可唔可以舉手俾我睇下咧？都好多，哇，都好多嚇。咁咧都見到咧參差好多都未係主內。甚至請你企翻過嚟。係。我以為成日我都要同你咁樣講嘢，好似打無線電。一水隔天涯。係啊，其實《奉我恩仇》呢支曲咧，我每次去報道會唱親咧，我都有一個少少嘅感慨，就係因為所謂一葉輕舟去嘅人家萬重山。因為我哋兩夫婦都喺3月離開香港，翻美國定居啦。咁咧，其實我哋咧翻美國咧，主要咧我哋希望咧能夠一心一意去侍奉神。咁我哋咧諗住四周圍去傳福音啦。咁我哋希望將我哋能夠將我哋嘅中國粵曲嘅傳統藝術係用福音去傳遍每一個世界嘅角落。咁呢個係我哋信咗主之後嘅心願。但我哋祈禱神真係允許我哋，所以我兩夫婦就決定係一心一意去侍奉神。咁我知道咧，頭先台下好多我哋主內弟兄啦，咁有啲都未曾信嘅。咁我希望今日咧，大家唔好抱住個心嚟聽我哋唱歌喎。希望咧未信嘅朋友，今日嚟到咧係聽我哋見證，同埋聽我哋點樣信耶穌嘅經歷，同埋希望今日你哋能夠帶到個福音，同埋帶到一份好好嘅福氣翻嚟你屋企，好唔好啊？咁我知道咧，好多咧主內嘅朋友好好嘅，我哋主內弟兄姊妹，凡有見證啊，一定會帶佢哋家人嚟參與。其實對佢嘅心意好好嘅，或者帶啲朋友嚟，佢帶你嚟聽福音、聽見證，唔係想你請佢飲茶，係希望你能夠分享到呢一份最好最好嘅。真真正正得到嘅人生最可愛嘅就係真正嘅福氣同埋平安。咁我哋在講見證之前呢，就頭先我行過去洗手間時，聽到個小朋友佢話：哎呀，我聽過一次粵曲啦，我坐低唔夠5分鐘，我瞓着啦。咁我見到個小朋友，咁我哋行出嚟唱都唔止5分鐘咧，小朋友都未瞓着。咁樣好難過，因為好多小朋友咧就唔認識中國傳統嘅藝術，其實係國粹嚟嘅。咁我哋都訓練咗一班小朋友學粵劇，咁啊訓練咗10年，佢哋都好好，同埋好投入，好喜愛粵劇。咁而家咧其實喺學校咧推廣呢一樣嘢嘅。咁我希望頭先嗰位小朋友，我唔知佢邊個咧，希望佢有機會咧多聽粵曲。佢係中國人，希望佢能夠明白中國嘅國粹係好寶貴嘅。希望佢能夠有機會多聽粵曲啦，咁希望教會咧有啲粵曲嘅詩班領導下佢，等佢聽多啲。咁我哋而家講下我哋見證啦。咁三叔方面除你講見證，咪應該讓俾我講先嘅。冇乜所謂啊，你講先。唔係冇所謂嘅，係有所因嘅嘛。係啊。因為聖經講得好清楚㗎啦，大家主內嘅明白。丈夫係妻子嘅頭啊嘛，係咪啊？係咪啊？咁好多嘢事事都要順服個丈夫嘅，係咪啊？嗱，呢度冇乜反應喎。哇！真係不過説話要講翻轉頭，雖然聖經係咁記載，係聖經每一句説話都係神所默示嘅話語，咁我哋要信靠佢。但係我們千歲都學緊一個功課，就係謙卑、忍讓、包容同埋寬恕。呢個功課我不斷需要學習，咁因為係心姐咧瞞住我，靜靜翻教會去咗好多個禮拜，因為我哋教會係咧有晚堂嘅，咁佢夜晚就翻教會同佢啲家姐瞞咗我好多個禮拜都唔俾我知，咁就咗我幾個禮拜。我你幾個禮拜，你我幾十年都係咁啦。感謝主。咁樣咧，係佢帶我翻教會嘅噃。咁我睇到我太太嘅生命改變，聖靈感動我，咁我就跟佢翻教會。咁因此咧，係佢帶我信耶穌。咁我就學咗謙卑呢個功課，我乜嘢都讓佢嘅。去佈道會講見證，我都讓佢講先。不但止咁，好多嘢我都讓佢嘅。行路我讓佢行先。咁我驚佢跌啊嘛，一跌我就衝上去扶住。咁啊，同埋去行街啊、食嘢啊、購物啊，我都係讓佢俾錢嘅。
咁啊夠晒謙卑啦嚇。其實咧錢就唔係一回事，最緊要咧就夫婦之間咧係相處得最開心嚇，大家互相包容，錢唔係問題嘅。咁啊你講先。係啦。其實我好彩啊！我信耶穌先有機會俾我講先。如果唔係咧，就咩都係佢先，因為佢好大男人主義嘅，同埋呢個人咧係極度麻煩嘅人嚟嘅。或者講下佢啲麻煩嘢同大家分享。咁啊，大家都知道我哋係粵劇藝人啦，咁我哋做咗呢個行業咧都50幾年嘅啦。咁我今年咧就係64歲。喂，甚至你咩64定65啊？64。無論幾多歲都好，你係一個粵劇藝人，你點可以將你自己嘅年歲私隱去公開嘅咧？我唔驚。就算你唔做戲退出粵劇舞台都唔需要。我唔驚佢驚喎。不過我經常話俾人聽咧，我64歲，佢係得調翻轉46歲。係冇人信。其實我覺得年齡唔係緊要咯嚇。咁如果個人咧能夠活到60幾歲，好好彩係咪？真係好好彩。咁我咧活到60幾歲，我而家企喺度仲好精神，係上天俾我嘅。咁但係我又唔好彩喎，我未認識神嘅時間咧，我有35年嚴重失眠。咁啊，一日24小時，1年300幾日，你同我數下，係嚴重失眠，係30幾年裏同我瞓唔到1年覺，你信唔信啊？我瞓唔到1年覺，可以講話呢個失眠我都唔知係乜嘢可以。30幾年唔瞓覺，而瞓到1年覺，1年覺裏頭咧，即係我1年啦，當然或者多啲少啲啦嚇。即係我瞓覺係靠咩瞓覺咧？我靠感冒瞓覺。大家知道感冒係痴迷瞓覺係嘛？當我一感冒咧，我就好開心啦！哎呀，我發達啦，我感冒啦，我好開心，因為我可以瞓覺。咁我食完1個禮拜藥之後咧，痴迷咧我就唔夠嘅。我就會同醫生講話，個醫生話我要過浮啦，可唔可以俾多個禮拜藥我咧？咁氹多個禮拜藥嚟食瞓覺。咁你話一個人如果喺咁樣嘅生活裏頭，係咪好辛苦啊？好凄涼真係，過着啲生不如死嘅生活。你話你35年你點樣過啊？我都唔知我自己點過。一提起眼瞓，話要瞓覺上床啦，咁我就驚啦。一話瞓覺我就驚。但係當你眼瞓上床嗰時間，佢又唔俾你瞓覺嘅喎。你上床咧，佢就眼光光噶啦。但係晚晚都係咁樣，晚晚如是咁。我諗都有好多朋友都會失眠，但係可能不至於好似我咁慘，或者有人比我更慘。因為我每次做完報道會都有人話俾我聽，心姐你30幾年，我都唔少得你幾多，我都20幾年。咁我哋信咗耶穌未啊？佢話未，咁我哋快啲信耶穌啦！信耶穌你就得救，我話真係得救。我30幾年過着啲真係生不如死嘅生活。當你一個人唔瞓得嘅時間，你後生你可以支持得住。我試過啦，我要去做10幾日戲翻嚟，唔瞓覺又走去做10幾日戲翻嚟，一啲都唔覺得辛苦啊！但係年紀一路大嘅時間，你係支持唔住啊，因為你個身體已經耗資晒啊。咁唔使講，大家都知道，當你話失眠嘅時間睇醫生，一定係俾安眠藥你食嘅，係咪？必然嘅啦，係嘛？原來安眠藥係冇用噶。如果大家真係失眠，我希望你哋唔好靠安眠藥。安眠藥係令到你咧破壞你嘅心臟，令到你心臟衰弱，跟住咧破壞你腦嘅記性，跟住咧就令到你嘅手震。我就係咁樣啦，30幾年裏頭食藥食到我手震，我一出台咧隻手係咁樣啊！人以為我驚啊，做咗幾十年戲驚，我點解仲會驚啫？我幾十年經驗點會驚？但我控制唔到隻手啊！但我而家唔會嘅，同埋我食咗幾十年藥咧，我拎乜嘢都跌嘅喎，好恐怖嘅喎，真係拎乜嘢都跌嘅，個腦同個手完全唔吻合㗎，係咪好凄涼啊？咁我最凄涼就係出台唔記得曲，因為我哋唔係歌星，唔係明星，明星拍戲唔得咩 NG 嚟過。歌星嗰日唔好狀態咧，佢可以播聲帶或者夾個嘴，或者有啲和音同佢唱。但係我粵劇藝人唔得。如果我嗰日演個戲，我要將所有對白、曲詞成套戲要唱晒出嚟，完全記晒個腦度。我喺06年我好凄涼啊！音樂響起嘅時間，我完全搵唔到曲，一片空白，對住個對手唔知做乜嘢啊！哇！我翻嚟自己喊得好凄涼。我花咗50幾年嘅青春喺呢個行業度，係咁就玩完。當你冇記性，你係咪根本唔可以喺呢個行業度立足？我覺得好慘。中醫啦、西醫啦、安眠藥我食咗30幾年，食到就係頭先我所講嘅，但後遺症就係咁凄涼。咁啊，中藥唔使講，我都一定會食㗎啦。我夜晚唔係淨食安眠藥，好似排隊咁樣，煲一碗藥啦、藥粉啦、成藥啦、安眠藥啦，全部係咁夾住時間食，都瞓唔到嘅。我唔明白。
但係其實咁樣撞藥好危險嘅喎，分分鐘會撞死你。但我又唔死得，好好彩真係。但係我30幾年唔瞓得，冇人知啊！我屋企人都唔知，因為我樣唔似啊嘛，我又唔黑眼圈喎，又冇眼圖。我話俾人聽病冇人信，但我又唔敢話俾人聽。尤其做藝人，你話俾人聽有病咧，人哋就估計你好多嘢噶啦。哎呀，佢唔知有啲咩病，你唔好請佢做戲嘅，即係好辛苦咯。因為藝人咧喺整個生活裏頭咧好多壓力。咁人生大家都知道壓力，而我哋嘅壓力咧就係更多，比人哋更多，就係又驚言論界啦，又驚人哋點睇自己啦，又驚人哋唔請自己啦，又嫉妒啦嚇，見到人哋有嘅嘢自己冇又唔開心啦，見到人得嘅嘢點解佢得我唔得，我比佢仲叻啦，即係好多種種呢一種壓力。個人生裏頭就係好似一條繩，我好似一條繩咁，綁一個裂，綁到裂，綁到最尾都係綁裂，唔識解裂啊！因為我唔知去邊度可以幫得到我。當你有病梗係睇醫生啦，中醫西醫你睇唔到，根本你唔知憑乜嘢可以醫到你。我真係好唔忿氣，我唔明白，我又唔係染咗個咩病，點解我會咁淒涼？醫極都醫唔到我，慢慢係咁眼光光照天光。我係一個好虔誠嘅佛教徒，我拜觀音由我媽嗰代傳落嚟。我每天晚上我好虔誠㗎，每日咧就係換茶啦，大家我諗有啲佛教徒都知道會係咁樣做啦，換茶啦，過幾日就換花啦、生果啦嚇，念經啦唔使講啦嚇，咁為咗自己瞓得，人哋叫我做乜我都做乜㗎啦。108念經我唔知108啦，3次300幾，有時念幾個鐘頭，念嗰陣時間就中眼瞓，念嗰時間就唔瞓得，晚晚就跪喺度哀個觀音娘娘，你俾我瞓覺，聲淚俱下喺度哀佢。我聽日演出或者我好辛苦，你唔俾我瞓，我真係會死。但係我冇嘢得到啊，因為點解咧？我對住個木頭講說話，佢有耳不能聽，有眼不能看，有口不能言，係咁樣30幾年哀，完全一啲都幫唔到我。我最淒涼就係呢幾十年，我有一個聲音喺我耳仔度出現。我未信耶穌之前，我唔識咩叫撒旦魔鬼。我認識咗之後，我先知道咩叫撒旦魔鬼。原來當你一個人你病嘅時間，或者你軟弱嘅時間，你唔好講個運程啦。當你一個人係最唔好彩嘅時間咧，嗰啲魔鬼嚟騷擾你嘅，好恐怖嘅。我有個咩聲音咧？當我企度要過馬路嘅時間，個聲音嚟噶啦，一企度架車嚟啦，你衝出去啦，睇架車撞成你點。所以我到而家。我信咗耶穌，我到而家我都係喺後邊嘅，幾十年我都喺後邊，唔敢喺前邊嘅。我就驚我自己控制唔到咧，我就會衝出去。仲有你一揸車一撻住架車咧，佢又嚟啦，撞啦，撞去前邊啦，咁好恐怖啊！真令你好驚，所以我都唔敢揸車，真係好恐怖。我信咗耶穌之後，呢啲聲音完全冇喺我個腦袋出現，就係咁神奇。我好無助，呢幾十年真係好無助，好無助。到06年嗰時，我係可以講話我已經跌到落谷底，過著啲真係唔知自己係過著啲咩生活，已經去到抑鬱症嘅邊緣。我唔知我自己抑鬱症，因為我信咗耶穌之後，我有一次去美國喺西雅圖，我去做佈道會，我見到個版寫咗好多嘢出嚟。咁啊牧師，我點解你寫咁多嘢出嚟？佢一陣間講抑鬱症嘅嘢。我牧師，你所寫嘅嘢冚唪我都有晒，即係證明我已經係去到抑鬱症。原來抑鬱症係好恐怖啊！抑鬱症分分令到你咧，自己唔知點樣去處理，分分鐘係會自殺。其實我已經去到自殺嘅邊緣。你諗下，35年瞓唔到覺嗰種壓力同埋嗰種恐怖，我自己真係唔知點解。我而家都成日問我自己，點解我30幾年可以過得，30幾年可以過得？但係佢冇嘢，我又食得喎，硬係唔瞓得，食得唔瞓得。有時夜晚，哎呀，不如食啲嘢啦。諗住有啲熱量咧，試過一次我食啲嘢有啲熱量瞓得，咁啊晚晚食嘢食到越食越肥，都係唔瞓得。我真唔明，失眠病係可以磨折到個人咁淒涼。我喺06年，我已經係冇辦法忍受啦，我已經係差唔多可以話想自殺嘅邊緣。咩醫生都睇過，我屋企人開始發現我唔妥啦。我兒甥女話：阿姨，我有個醫生係一個中醫嚟嘅，我仔失眠咗1年。醫得翻好，我哋嘅仔1年，你醫生冇本事醫我，我30幾年，佢話醫你都去睇下啦咁。我其實都唔想睇，咩醫生我都唔想睇，因為幫唔到我。
我唔講話睇醫生，我任何書籍啊，任何總之關於失眠嘅嘢啊，紙好啊、卡好啊，任何嘢我都攞翻嚟或者買翻嚟睇。人哋教我點樣做，將本書教我點樣遞起隻腳，幾多秒鐘遞隻手，做乜我都做過晒，都瞓唔到。我醫生你話醫，你唔好理啦，去睇下佢啦咁。好啦，咁我睇呢個醫生喺大埔嚟，中醫食咗10幾劑藥都醫唔到我。我有一日好好奇。突然間坐度望下佢個招牌，我話中醫師，點解你個招牌叫做天恩堂嘅？我好少中醫係叫做呢個名喎。佢話我係基督徒。佢話感謝上天俾佢嘅恩典。你係基督徒，我又冇，亦都冇理會。咁啊有一日咧，我就翻到屋企咧，我就好奇。咁我拎咗張卡，張卡就喺我喺浸會喺醫院浸會嗰時攞到嘅，係關於失眠，寫住禱文。咁我哋好奇，我問呢個醫生，我話醫生呢張卡禱文係代表乜嘢啊？禱文係祈禱用嘅咯。咁我裏頭寫啲乜嘢啊？佢寫啲金句，咁我都唔知咩叫金句，好奇怪。突然間我腦叮一聲，叫我學祈禱。咁我就問呢個醫生，我話醫生，我想學祈禱得唔得啊？佢話得，我唔係基督徒。佢話神唔介意係咪基督徒，只要你求佢，佢一定幫到你。我幫到我？咁又唔錯喎，我祈禱，你教我啦咁。佢話嗱，你寫低佢啦。你話親愛的天父，親愛的主耶穌基督，求你用你嘅寶血大能醫治你。咁你中間你中意講咩？將你自己嘅心事啊，或者你自己嘅病啊，或者你自己唔開心嘅嘢，你講晒出嚟。但係最尾嗰度，你最緊要話感謝天父垂聽禱告，奉靠主耶穌得勝名字祈求。咁我就寫低。咁我翻到屋企咧就試下祈禱。咁啊，因為咧。我咧就好唔瞓得啦，大家知啊，30幾年，頭先我講過啦，30幾年唔瞓得。但係文先生好鬼命水嘅，佢一上床就瞓得噶啦。佢個姿勢瞓咗係咁咧，喐都唔喐，照天光都係咁。有一次我去大陸同佢一齊做戲，咁啊嗰日凍啦，佢 hotel 度揾張被啊連嘢冚唪唥冚過晒個頭。咁我朝頭早叫佢起身，叫佢叫唔醒，我以為佢死鬼咗，我嚇死佢。然後佢好瞓到咁樣，我真係好鬼羨慕佢。咁啊，我兩個咧就唔瞓得覺。我唔瞓得覺，佢又瞓得覺。咁我每天晚上咧，有時咧我就走過佢個房度，叫佢借張床俾我瞓啦，俾你張風水床我瞓啦。咁我都唔瞓得㗎。咁我每天晚上咧就喺呢度點過嗰度，嗰度點過嗰度。哇！晚晚好似個傻婆咁拎住張被咧，地下啦、廳啦，自己個地下啦，自己張床啦，床頭點喺床尾啦，梳化點落頭尾，都係唔瞓得嘅。咁我就叫呢個醫生教我祈禱，我真係好唔瞓氣。咁於是乎咧，我因為兩公婆咧就分房瞓嘅。咁我自己咧就10點幾鐘嗰日沖完涼咧，我就學祈禱。咁我就將眼燈熄暗暗地，咁我就學祈禱。我話親愛的天父主耶穌基督，求你用你寶血大能醫治我，就將我自己嘅咁多年嘅病啊，點樣過咗啲唔開心嘅生活啦。講翻我都未曾感恩，開始眼瞓，我即刻爬上床瞓覺，一覺瞓到天光。我話即係感恩係嘛？咁啊瞓醒之後，我自己仲敲下個頭喎。望下四周圍，咦都冇感冒藥喺度，唔通我琴晚感冒，但我又冇感冒藥喺度喎，我點解會瞓得嘅咧？咦，我琴晚祈禱，原來我喺個房度咁對住個空間講嘢，咁就叫祈禱，咁我就瞓得，咁啊幾大都唔放過啦。第二天晚上同樣係咁樣嘗試，又係都未曾感恩咧，又眼瞓，又走上床瞓覺，連續3晚都係咁樣。連起3晚都一覺瞓到天光，哇！我話好犀利喎，好掂喎！我係咁對住幾埲牆嘅房咁熄咗眼燈咁喺度暗暗地咁又可以祈禱瞓得覺嘅。我話你喺邊度嚟啊？我又唔知，乜都唔識喎嗰陣時，只係知道瞓到覺。哇！好開心！我由第一晚祈禱到而家，我食咗30幾年安眠藥。我喺嗰晚祈禱之後，我安眠藥戒咗啊！係咪好感恩啊？同我俾啲掌聲啊，主耶穌！我試過戒安眠藥啊，因為點解安眠藥仲喺呢度冇？我試過戒安眠藥戒唔到啊，好似個道友咁樣，食唔食之間成晚矛盾，估唔到我祈禱連安眠藥都戒咗。我係由第一日祈禱到而家，我完全半粒安眠藥未食過。就算我而家唔瞓得，我起身做下嘢，
跟住我就同神講，我話神啊，而家幾點鐘？我要幾點鐘先至有嘢做啊？不如你俾我瞓到幾點鐘啦咁。今日真係到嗰個時間咧，佢自然會叫醒你嘅。當然我而家每天晚上都好瞓得，即係有時唔瞓得咧，我都係祈禱嘅。我真係估唔到祈禱就醫治咗我係30幾年嘅失眠病，中醫西醫醫唔到我真係好感恩。咁我祈禱醫治咗我之後，我亦都唔敢講俾文千歲聽，因為佢係一個幾麻煩嘅。咁咧，神喺嗰段時間唔止醫治咗我，仲呼召咗我2個家姐，一個咧就係我兒生女，頭先介紹我睇醫生嘅兒生女。我啲兒生女又係一個好虔誠嘅佛教徒，佢屋企間房咧好似個神壇咁樣，拜觀音拜到真係好鬼誇張嘅。咁啊好奇怪，佢有一段時間有個聲音成日同佢講：你睇聖經啦，你睇聖經啦咁。於是乎咧，佢就去圖書館借咗本聖經翻嚟睇，睇完之後咧，佢就將啲觀音全部掉走晒，信咗耶穌，又同佢媽咪傳福音。佢媽咪又同我傳福音。嗰段時間咧好得意，全部神就喺嗰段時間。喺我屋企嗰啲家姐啊，同埋我啊，咁喺度一路，除咗拯救我之後，我啲家姐亦都呼召我啲家姐。我大家姐咧又係一個拜觀音嘅，唔使講啦，屋企個個都係噶啦。佢裝咗幾十年香，喺嗰段時間裝親香咧，我姐夫就要佢熄咗佢。我姐夫話聞到香就見暈，咁佢走喺個房度裝香，又話唔得，一裝親佢熄咗佢。一段時間都係咁，我家姐嬲起上嚟咧，又將啲菩薩掉走晒，又係翻咗去教會信咗耶穌。佢教會咧就係亞皆老街神召會，即係我哋教會。咁佢咧喺佢個公司對面，佢做時裝，做咗幾廿年佢都冇諗過去呢間教會。有晚咧佢就自己咧就放咗工之後就上咗嗰間教會，一坐低，人哋嗰晚守聖餐俾佢食，佢又戇居居食，佢都未信耶穌，一路食就一路喊。咁人哋唔知嘛，佢又唔知乜頭乜路食，一路就喊。咁佢嗰晚咧翻嚟就信咗耶穌。神喺嗰段時間呼召我2個家姐，就拯救咗我。咁我咧就跟我家姐翻嚟教會晚堂，咁我又唔敢俾佢知。咁我同佢講，頭先佢講咗啦，我同我啲家姐去飲嘢，我有啲嘢傾下。咁我就翻去教會。當我一踏入教會，一坐低唱聖詩嘅時間，我開始喊得好犀利，喊到真係自己控制唔到自己。成個崇拜完咗，我都仲喊。咁牧師埋嚟同我傾偈。佢話：梁小姐，不如你決志信耶穌。我都唔知咩叫決志，我只知道信耶穌。咁我填咗份表。咁填份表之後咧，牧師話：不如我同你祈禱啦。咁好唔好？我好。咁牧師幫我祈禱，因為我自己祈禱，我未試過有人幫我祈禱。我話眯埋眼。當牧師開始同我祈禱嘅時間，好得意。我呢度中間咧出現咗個十字架，即係好似呢個咁大。我哋教會就係咁大嘅十字架。咁耶穌着件白袍喺個十字架裏頭，我好得意喎。咁我發覺，跟住咧我呢度咧就出現咗我屋企個觀音，呢度出現咗個文千歲，好得意啊！3個異象喺我腦度係咁樣唔停咁出現喎。咁牧師停咗落嚟，我牧師係點解咁得意？我有3個異象喺我腦度咧咁。牧師話聖靈充滿你，神要救你。我都唔知咩叫聖靈充滿我知係神救咗我。咁我翻屋企咧。第二個禮拜咧，我又同樣握住佢，我話我又去同家姐有啲嘢傾，佢開始懷疑啦。點解咁多嘢傾嘅啦嚇？去飲嘢又唔可以帶埋我去嘅咩？開始懷疑，咁我又唔敢講佢聽。咁我同樣翻教會，咁嗰段時間我好瞓得喎，我真係好瞓得喎。之前咧我真係唔知道瞓覺原來係咁好嘅，我真係哇好瞓得。佢就有日走埋嚟，忍無可忍啦。佢話：喂，啲人你好瞓得，日都要我叫醒你，又咁開心，個禮拜晚又出街。到底發生咩事啊？因為我同佢結婚咗30幾年啦大家30幾年啦，佢做乜我做乜，大家都知噶啦咁佢話好奇怪喎，咁我就話我信咗耶穌。佢你信咗耶穌，咁我點啊？我真係唔知你點我真係唔知你點，我又唔敢話，不如你都信耶穌啦。我唔夠膽啊，因為佢係一個極度麻煩之人，做乜嘢話俾你聽佢嘣一聲揈一兩句過嚟，我就冇意思啦，係嘛？咁我又唔敢話你信耶穌，我係信咗耶穌，咁我點啊？我真係唔知你點。咁佢話不如我拆咗個手臂佢，知唔知你點解拆個手臂？因為我又唔知上信觀音啦，我真係過計好多嘢。當呢個人無助嘅時間，睇相啦，過計菩薩一定噶啦，過計觀音啦，又女祖啦，又黃大仙，乜都齊晒噶啦。咁我咧又連天道都信埋，呢個彌勒佛咧，天道咧嗰個大肚佛咧，佢又跟我去信喎。咁佢就將個彌勒佛紋咗個手臂嗰度。咁佢話我拆咗佢啦咁。
咦，我話拆咗佢，咁佢即係唔反對我啦，起碼佢話拆咗佢先啦。你知唔知佢點樣拆？唔係俾番梘洗咁簡單。佢每次去拆咧就係激光啊，燒啲皮啊，燒完翻嚟灌晒籠啊！我話唉，我真話抵你啦，問乜鬼咗落去啫，好痛苦真係。好陰公，次次翻嚟咧真係灌晒籠，我戥佢凄涼。但係佢自己又甘願喎，咁佢又好乖嚇，佢肯就洗咗佢。我都從未敢叫佢信耶穌。咁我有日咧就同牧師講，牧師，我唔知點樣處理我自己個觀音，我話你可唔可以幫幫我？佢話唔緊要，我嚟你屋企同你拎走佢啦。咁牧師嚟我屋企，牧師一嚟到我介紹你識我先生，咁佢藝名嘅文先生，佢本身叫黃富華，所以佢叫華哥華哥。咁我先生姓黃，佢話黃生你信唔信耶穌啊？佢話好啊咁。我喊到我一個剎那，我話冇可能嘅呢個人。咁鬼自我同埋咁鬼麻煩，冇可能。牧師話你信唔信耶穌？佢話好啊，咁就係咁簡單。咁啊，佢就喺嗰時間信咗耶穌。我喺我自己屋企喊到咧，牧師要遞啲紙巾俾我抹眼淚，我自己都好醜。但係我真係好感恩咯，因為我哋能夠兩夫婦能夠同一信仰咧，真係上天揀選我哋真係好福氣嚇，真係好福氣。咁啊，佢就信耶穌啦，咁我好開心，我真係好開心。因為點解咧？文先做係一個真係極度麻煩嘅人，真係。我可以話佢真係極度麻煩。嗱，你話作為一個藝人，你係咪要好多嘢要好隨和嘅係咪啊？佢就唔係嘅。如果佢唔中意你俾多錢，佢就可以唔做嘅。佢唔中意你記者問個咩嘢，佢唔睬你就得，唔睬你就唔睬你。有時啲戲迷同佢影張相咧，影一張第二張佢就鬧人噶啦。即係嗰種咧，你要同佢補好多窿窿罅罅，令到你即係好頭痛嘅一次。即係同佢幾十年裏頭咧，你要同佢做好多嘢咯，真係好麻煩。同埋咧，日常生活。好簡單嘅嘢啫，都令你有一個頭痛嘅嘢嚟嘅，同大家分享下。每日咧，我哋翻工翻學院咧，梗要揸車翻工。一揸車上架車度，未出到街口就鬧人㗎。香港有3樣衰喺佢個口裏頭，第一衰就巴士衰，唔好介意啊。第二衰就 van 仔衰，第三就的士衰。好啦，一坐上架車，一停紅綠燈或者行緊車咧，就鬧啦。你睇下第一衰幾衰啊？哇，買站就買站。第二衰仲衰，話落客就落客；第三衰仲衰，話轉彎你轉彎又唔打燈，哇係咁鬧，日日都鬧喎。我已經有病嘅話，俾佢真係煩到你。我話唔好鬧啦，我唔該你啦。我話你鬧佢，你搞住玻璃佢又聽唔到，不如落車打佢啦，係嘛？佢鬧翻你轉頭，你又冇理由嘅，人哋唔啱你手指咬出唔咬入，我點咬入啊？不如兩公婆去打人啦，係嘛？佢真係好冇理由，係好煩。但係佢信咗耶穌之後，俾佢一個好大嘅改變。佢同樣遇到呢啲情形，佢唔鬧人喎，有時搞低玻璃聲個頭出去，願主祝福你啊嚇咁，就係一個咁大嘅分別。所以我成日都話你改下你個脾性啦，你咁樣係唔得㗎。有冇改啊？我媽生出我就係咁冇得改嘅。但係而家神咧，即係改變得佢好乖。以前咧佢真係好冇理嘅，好蠻不講理嘅，同埋真係好自我嘅。但係神真係改變得佢好好，我估唔到一個咁麻煩嘅人，神可以將佢改變得佢好乖，真係好乖。頭先佢講話而家學緊包容寬恕，佢而家真係好好。記者嚟同佢講多幾句嘢，講多啲啦，問多啲啦。一見到啲戲迷，我哋影相啦，咁即係個分別好大，我好開心啊！咁啊真係好感謝神嘅恩典，原來神係可以將你好多嘢改變，唔止話醫治，改變你嘅人生觀。所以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將我哋嘅人生觀改變得好好。我哋可以放棄名，放棄利，可以去專心去侍奉神。作為一個基督徒，能夠有呢種嘅釋放同埋呢種感受，係神俾我哋嘅力量。如果唔係，我哋永遠都係喺個框框喺個迷局度，永遠走唔到出嚟。香港人就係咁辛苦噶啦，不斷去追求目標，呢個目標喺呢度，一陣間拉遠啲，拉遠啲。所以我哋嘅人生係好大壓力。所以朋友，如果你哋真係太大壓力，我哋一定要釋放自己，唔好俾壓力一天一天咁壓到自己透唔過氣。如果我哋能夠作為一個基督徒，神係俾咗好大好大嘅警醒俾我哋，俾我哋好大好大唔同嘅人生觀，所以我好開心。我雖然60幾歲先認識耶穌，先作為神嘅兒女，我覺得我人生路行到60幾歲係行得最好嘅，我最開心嘅。咁俾文先生呢一個麻煩嘅人，同大家分享下點解佢咁容易信耶穌。多謝大家。多謝心姐。係啊，我真係好麻煩嘅，極度麻煩。係啊，要加多幾個極字，極到麻煩。
我自從見到我太太生命改變之後，聖靈感動我，我就跟佢翻教會，因為我都要馬前啊，馬前即係講快啲啦。咁咧，我跟到佢翻教會嘅時候咧，我翻到教會咧，聽到詩歌班唱聖詩、牧師講道咧，嗰啲講章同埋聖詩嗰啲歌詞咧，有時咧真係好似把尖刀咁插入我嘅心嗰度，就令到我好大感觸嘅。我感觸咩啊？我感覺自己係一個罪人啊！我以前犯下好多罪，點解咧？我從小喺戲班長大。脾氣好唔好嘅？冇書讀，小學未畢業就失學啦。有書讀嗰陣時候咧，就做逃學威龍嘅，揸低去洗手間，咁咪走咗翻屋企噶啦。我係一個咁曳嘅仔嚟嘅，咁我從小喺戲班長大，好多壞習慣都講，都佔唔到啊，賭錢啦、打交啦，一路成長嘅過程咧就好壞啊，群埋嗰啲唔好嘅朋友，但係喺父母面前就好乖嘅。父母一唔喺度，自己離開咗父母，去咗第二個地方咧就好曳嘅。咁啊，得到自己曉揸車嘅時候，又非法賽車啦，甚至去澳門玩賽車啦，又行黑社會啦，打交啦，一發脾氣就污言穢語講粗口啦，哎呀，好怪。但係唯一一個好處咧，就係唔食煙，冇吸毒啊！呢樣真係唔知係咪神一早安排嘅咧？你曳啦，你呢兩樣嘢千祈唔好鬥啊！咁嗱，原來真係嘅。點解我咁講咧？原來上帝一早揀選咗我。因為我除咗見太太嘅生命改變之外，我翻教會，原來我同十字架係好有緣分嘅。我記得解放第2年，我就跟隨父母嚟到香港生活，係第一次踏足香港，見到香港嗰邊啲電車，我就同阿媽講：我媽，點解啲洋樓會行嘅咁？即係大鄉里度咁。咁我咧就嚟到香港第一次咧，住喺油麻地北海間，而家入東酒店啊！大家知啦，以前係咩啊？以前係寶慶戲院啊，寶慶戲院嚟噶，岌頭啦，個個都知啦。咁啊，香港咧有間高升戲院，油麻地有間寶慶戲院，咁就每年咧同埋12個月咧，不停有粵劇演出嘅兩間戲院啊對調嘅。咁我爸爸就帶住我同我哥哥咧，就住喺寶慶戲院3樓嘅演員宿舍。點解我同十架咁有緣咧？嗱，第一次神就向我一個啟示，但係我好細個，乜都唔識噶。咁我爸爸抽籤抽床位咧，抽到張床位咧就真係講風水啦。嗰時，哇，一個大窗對住加士居道循理府啊，而家循理府仲喺度噶嘛。隔籬有間基督教教會，我每天早上咧喺個寶慶院舞台練完關斗練完功咧，我就坐喺個窗口度望街。媽媽唔俾我落街玩，驚俾車撞死。咁啊，坐喺個窗口度幾年都係咁，對住基督教。嗰間中華基督教教會個十字架係咁望咗幾年喎。嗱，神第一次呼召我，好奇妙嘅上帝嘅作為。第二次呼召我就係咩咧？就係我去新加坡做戲。咁新加坡做戲咧就好講聖事嘅。我本身姓黃，咁我哋黃江下堂嗰啲宗親啊、叔伯兄弟姊妹姑姐家姐阿哥，就好多人好踴躍嚟捧場啊！嗰陣時粵劇好蓬勃噶嘛，新加坡。咁我識到一個60幾歲嘅姑媽，佢好大年紀，佢係一個佛教徒，就拜佛拜咗幾十年啦，根深蒂固噶啦呢啲。咁佢送個好名貴嘅禮物俾我，大家都估唔到咧，又唔係鑽石戒指，又唔係手錶，又唔係金鏈，係今年啊18K 咁嘅金鏈，係十字架，奇妙啊！神就第二次呼召我，以一個60幾歲佛教徒，點解會送一個十字架俾我嘅咧？係上帝嘅旨意啊！我而家就覺得，當年我姑媽送呢樣禮物俾我咧，係上帝嘅計劃。神第二次呼召我，第三次就喺1964年，我翻到嚟香港啦。嗰陣時，媽媽咧，因為我識搵錢養家，媽媽咧就買咗架2手車俾我。啊，好威啊！嗰陣時揸架 MGB 跑車開篷，就係賽車手潘炳烈嗰種啊！哇，好威噶！開起個篷，踩條死油喺個彌敦道，哇！嗰時幾快啊！開快車、練車、公主道、情場道，點零鐘就出動啊！同埋啲豬朋狗友。好啦，咁每逢到夏天咧，嗰陣時啲車冇冷氣噶嘛。60幾年嗰陣時，香港人口好少啊嘛。每逢夏天咧，到下晝嘅時候咧，好熱。咁我就車架車嚟到亞皆老街嗰個神召會禮拜堂啊，神召會禮拜堂就而家我哋兩夫婦喺嗰度洗禮嗰間神召會禮拜堂。咁嗰陣時咧就喺嗰個
1、2、3號神召會嗰條南拔萃書院嗰條路，個行人路嗰度有好多木凳㗎，而家都仲有啲木凳，不過就換過晒啦。咁啊，我哋梗係坐喺嗰度第一張，泊停下車喺度，嗰度唞涼，好靜啊！嗰度環境好優美，好清靜嘅。咁啊，對住神召會嘅同一十字架，個十字架係代表咩咧？咁啊，出到去咧，大馬路咧有啲大招牌寫住咩救世主耶穌。我耶穌完全乜嘢都冇感覺嘅。咁啊，神第3次呼召我。咁我自從跟太太翻教會嘅時候咧，就不斷查經啊，不斷翻教會啦，崇拜啦。好啦，麻煩就嚟啦。嗰陣時咧，喺我生命當中咧，我好多掙扎，好矛盾，同埋自己咧好激動。嗰陣時即係日子好淺啊，翻咗教會幾個禮拜，嗰啲原本嘅個性咧，好快又浮現出嚟噶咯。點解啊？心姐頭先講啊，嗰啲文化界嘅朋友啊，有啲真係好乞人憎噶，佢將你嗰啲唔好嘅嘢咧挖出嚟，一成講到十足噶。你睇嗰啲八卦周刊真係令人好討厭。哇！文千歲梁少心信耶穌，好啦，大寫特寫，同埋我哋粵劇行嗰啲行內同業啊，又講我壞話啦。報紙又講文千歲忘恩負義忘本啊，而家去信耶穌啦，唔信華光師傅。我哋粵劇界1800年來都係信奉道教華光，話我忘本。係啦，而家揾到第2條虛榮路，你睇佢又去歐洲、美洲、加拿大周圍、新加坡、香港，哇！香港成1000幾間基督教教會，周圍講香港、九龍周圍做佈道會，揾好多錢啊！牧師，佈道會係咪揾好多錢㗎？嗱，大家知啦，真係陰公。咁話文千歲梁少商揾好多錢，每一次佈道會教會俾好多錢我，係好多錢啊！我做戲揾好多錢，我坦白話俾大家知，嗰啲搭戲棚嗰啲神功戲啊，我文千歲做5場即係5晚咧，差唔多揾10幾萬。咁而家我兩夫婦咧信咗耶穌之後咧，我都甘願放棄。我同記者講，我退出呢個粵劇舞台，我兩夫婦一心有生之年我要侍奉我嘅上帝，我唔稀罕呢10幾萬。等你啲人講咧，聖靈感動我，上帝改造咗我。我自從信咗耶穌之後，所有嘅壞習慣改變晒，仲有神仲醫治咗我添，不但止醫治我太太。我多年來嘅骨刺，我腰骨生骨刺，痛得好心傷。我喺九龍塘浸信會照 X 光嘅醫生話俾我聽，阿黃生，你一定要復診啊！如果唔係快仔就半年，遲就1年。佢講到呢度停咗，我話我係咪死啊？佢話唔係，你會坐輪椅啊咁。哇！嗰陣時我好嬲呢個醫生，而家想抦佢啊，因為嗰啲唔好嘅脾氣嗰啲現象又出嚟咯。屬靈生命好膚淺噶嘛，啲脾氣啲醜脾氣又嚟。咁啊唔出得口鬧人嘅，咁啊走。我同阿心姐講，我以後我都唔去同呢個衰醫生度睇啊！佢嚇我嘅，我唔信佢。我攞啲底片翻去美國俾我大仔睇，佢係骨科醫生。佢話老豆，你真係生骨刺啊！你快啲翻去繼續去復診去調理啦。我連個仔都唔信，我唔相信我文千歲真係坐輪椅。你估林家聲咩？好陰功啊！佢真係咁我話我唔相信，我一定坐輪椅。咁我嗰陣時喺呢段時間信咗耶穌，太太提醒我，佢話你祈禱啦，你又唔去復診，又唔打針，又唔食藥，你祈禱啦。咁我不斷祈禱，一次唔得，兩次唔得，咁我開始有啲心悔。我繼續讀聖經，佢提醒我，佢話你讀聖經啦，你祈禱啦。原來上帝會試煉我哋嘅，試煉佢睇下你對佢有冇信心。喂，唔係一祈就即刻俾你嘅，係嘛？咁我不斷祈禱，不斷祈禱，神真係醫治咗我。我以前痛起上嚟點樣咧？我起身咧，大約3-4秒，嗰條腰骨先可以伸直。出嚟做戲點啊？黏晒啲藥膏落去，幾個牌子嘅藥膏黏晒喺度，麻醉嗰個痛楚嘅神經。出去做戲，藥力過咗個零鐘頭，佢又痛又黏，不斷幾年都係咁。我自從祈禱之後，我起身好快伸得直嘅，唔使撳住燈等起身嘅。感謝主，1、2、3，俾啲掌聲我哋嘅上帝。所以我話俾大家聽，耶穌有好多重身份嘅，佢係神嘅兒子，
又係天軍天使嘅統帥，又係大祭司，又係神醫，又慈愛嘅牧羊人。我哋信耶穌得救係真係，神不但止改變我嘅壞習慣，仲醫好咗我多年嘅骨刺。咁我喺呢段時間之後呢，我有一個盼望咯。我希望能夠成為上帝手上嘅一支鉛筆，我要寫福音粵曲。我而家退出呢個粵劇舞台，決心在有生之年兩夫婦去侍奉上帝，去邊度都唔緊要。我希望上帝使用我兩夫婦。上帝你應該點樣使用我，要俾啟示我。咁我就要寫福音粵曲。講到寫福音粵曲呢，我有一個見證要同大家分享，就算心姐都唔知嘅。嗱，今日我公開呢個見證啊。咁咧，大家都玩 Facebook 噶，好快嘅啫，好快嘅啫啊！相信大家都玩 Facebook 嘅。咁我利用個 Facebook 咧，就同我啲仔、我啲新抱同埋我啲孫去溝通傾偈，唔使成日打長途電話咁浪費金錢啊嘛。咁樣咧，咁原來寫福音粵曲咧，同埋我又中意寫武俠小說噶喎。我曾經喺福音喺個 Facebook 度寫過武俠小說。咁啊，心姐佢話：你寫福音粵曲唔好玩嗰啲嘢住啦。咁我聽佢話，就暫時唔寫住。將來我翻到美國咧，我會繼續寫武俠小說同大家分享嘅。咁但係寫武俠小說有個筆名啊嘛，金庸佢本身叫查良鏞，都有個金庸嘅筆名咧。梁羽生又係筆名。喂，咁我文千歲都要醒翻個筆名先得㗎。咁我筆名咧以前咧就叫獨孤求敗。呢個名其實好謙卑㗎，我求敗啊嘛，我唔係求勝喎，求敗夠晒謙卑啦啩。後來我喺 Facebook 度喺 Yahoo 嗰度一查，哇，原來有10幾個獨孤求敗，哇，用乜嘢佢將呢個名去做啲非法嘢，咁啊警方就抄我即刻唔要，死啦，改個咩名好啦？咁我就不斷喺度祈禱，好奇妙。嗱，呢個名咧。真係嘅，千真萬確係上帝恩准嘅。冇幾耐你都唔知啊 ，Danny 即係我個大仔飛咗一張相俾我，耶穌喺個宇宙上邊捧住一個大嘅地球，就係我哋而家呢個星球。耶穌嗰對手啊，係離開個地球，咁樣傍住我哋呢個星球。上帝就係咁。我即刻上帝喺個。透過個仔，我祈禱透過我個仔飛一張咁嘅相喺個 Facebook 俾我，咁我要求上帝俾個筆名我，透過個仔俾我，咁你估我改咗個咩筆名咧？嗱，好有意思，上帝係創造宇宙萬物，係啦嘛，咁我要用宇宙兩個字行頭，神嘅話語就等於兩人嘅利劍，咁我一定要用個劍字噶嘛。咁我而家就改咗宇宙神劍啦，感謝主，好笑咧！嗱，唔係好笑噶，講落嚟係真噶，你唔信你查下聖經啊！上帝創造宇宙萬物，係咪先？地球佢用一隻右手嘅手指一刀，乜都有啦，有天有地，有風有雨，有風雷雨電，係嘛？咁啊，神嘅話語有個神字啊嘛，就如兩人嘅利劍。咁咧，我好中意呢個名，係神賜俾我嘅。我今日寫福音粵曲，除咗文千歲之外，我一定會寫呢個宇宙神劍。感謝主。好啦，呢啲講笑嘅見證咧，其實雖然係大家笑，但係真係我好感恩咯。上帝真係聽禱告嘅。不過我哋唔好灰心，我哋不斷去祈禱。心師傅、心姐，我好謙卑咁叫你。聖經成日都教導我哋不斷要警醒禱告。喺呢度忽然之間聖靈觸動咗我，我想有1分鐘嘅時間俾我禱告，好唔好啊？多謝各位，請各位低頭。親愛天父主耶穌基督，你係創天造地、創造宇宙萬物嘅主宰，我哋歌頌你，我哋仰望你，我哋敬愛你。喺呢個香港同埋世界各地都發生好多災難同埋好多疾病，就算係香港好多人豬流感啦、禽流感啦，同埋有啲瞓喺醫院咧，得到一個好頑疾嘅病，好耐都唔得痊愈啦，
同埋對生命有影響嘅病咧，都求主你施展你慈愛嘅心同埋大愛嘅手，用你嘅寶血，用你嘅大能去醫治佢哋，因為主你係一位神醫，係慈愛嘅牧者，主啊！因此我藉着神你嘅殿中，今日我兩夫婦喺呢個佈道會當中，我恭敬將我太太梁翠心嘅哥哥梁少威，梁漢威，將梁漢威交到天父你嘅手上，因為佢得到一個病，佢係好灰心、好失望。但係我兩夫婦係對上帝你有信心，我哋唔會失望，因為我哋相信你、信靠你。求天父你醫治梁漢威，求天父你保守醫治佢嘅醫生，賜佢哋嘅智慧，開藥俾佢食，等佢藥到病除，等佢早日康復。梁漢威雖然未信靠你，未歸向你，我唔知道呢啲係咪上帝你嘅計劃，咁我就請上帝你按照你嘅計劃、你嘅旨意去醫治佢，等佢康復之後，成為天父你一個偉大嘅見證，一切榮耀歸天父。我咁樣禱告，奉主耶穌基督聖名求，阿門。我好多謝教會俾少少時間我同梁漢威禱告。咁我作為基督徒之後，我就好信靠上帝，我不斷祈禱。就喺2006年12月16號，我同埋我太太同埋佢哋幾位家姐，就喺亞皆老街神召會禮拜堂度洗禮，正式成為神嘅兒女。之後咧，我就決心去寫福音粵曲。咁我哋嘅作品咧，就係新師傅成立一個主音粵劇戲曲藝人之家，係作為一個侍奉嘅機構嚟嘅。我哋嘅福音粵曲包括有一陣同大家獻唱嘅分享嘅有救世主耶穌啦，有碎了慈母心啦，就係講耶穌嘅媽媽聖母瑪利亞，當自己嘅兒子被釘嘅時候，抱咗佢落嚟，用裹屍布裹住佢之後，佢嗰種嘅心情，嗰種痛苦嘅內心嘅說話啊。咁又有呢個福音小調啦，又有呢個流浪漢之歌啦。咁我會繼續努力，藉着聖靈嘅感動，主嘅拖帶，我會繼續在有生之年，我會多寫福音粵曲，去侍奉我哋嘅上帝嘅，一切榮耀歸俾我哋嘅主耶穌。阿們。